有洪灝喺度嘅，洪生你好，兩位早晨。早晨。早晨，今日咧請洪生過嚟咧傾下股市，環球股市都要傾下。嗱，講到環球股市，其實個資金流向咧就好受到美元強弱影響嘅。你見到近月咧美金曾經沉過底咧，無論係股市啦，定係一啲金屬價格都反彈㗎嘛。不如我哋今日咧就從美金講起先啦。我知道洪生你睇美元進入咗一個貶值週期，有利中國牛市維持喎。詳細睇法係點樣呢？一般嚟講咧，我哋睇美元咧，佢係一個17年嘅週期啦嚇。咁17年咧就係頭7年左右就係上升，跟住咧後10年就下降嘅嚇。咁所以咧，我覺得而家我哋正好係喺呢個下降呢個17年週期嘅下降嘅階段啦。咁所以咧呢個時候我哋會睇到咧呢個美元持續貶值。咁其實我哋呢個 call 唔係今年先做嘅，我哋係喺24年11月份展望25年嘅時候做嘅。咁當時如果你係記得嘅話咧，咁當時大家都係認為呢個特朗普要加關稅，咁所以咧呢個美聯儲冇得減息，咁所以咧美元作為一個高息嘅貨幣咧，咁嘅資金仍然流入支持美元強勢啦。咁其實就相反就係話，而喺2025年咧，我哋見到就美元其實貶值變得好犀利㗎。佢從115，即係美元指數從115咧變咗去到96左右嘅。咁今年開年咧有少少嘅技術反彈啦，咁但係我哋相信嚇呢個技術反彈好難改變呢一個未來嘅下行嘅趨勢。咁當然我哋就話呢一個下行嘅趨勢入邊咧，你會見到係不同程度嘅呢個技術反彈。OK， 講到17年週期咧，我知道其實市場一路都有咁樣講法嘅。不過每人度嗰個美匯指數咧係都有啲唔同嘅。嗱，傳統嚟講呢個17年週期係點睇嘅咧？1978年嘅時候衝到去頂位，85年嘅時候就見頂，當時高位164啦嚇，咁啊就係畫面上最左邊個頂啦。然後去到92到95年左右啦，又回到去低位80樓下。然後01年左右咧又衝第二次頂，就係畫面上中間個頂啦。然後7年左右咧又回到70嘅低位。喂，不過呢輪咧又唔係真係17年喎，因為我哋講緊對上一個低位咧就2001年即係1年之前啦，2010年之前啦嚇。喂，到而家已經超過話10年上升嘅呢個講法嘅喎，點度啊？其實呢一個因為呢一個圖係冇做呢一個 data transformation， 即係冇做呢個呢個量化嘅計算嘅嚇。咁如果我哋量化度量嘅時候咧，其實更加重要係 measure 呢一個 currency 嘅 momentum， 即係佢所謂嘅呢個佢走強嘅勢能係增強或者係減弱。咁嗱，其實你好明顯係睇到咧，就係就算係話我哋呢一輪嘅週期係從呢一個09年開始啦，到而家啦。咁但係你見到咧，佢呢一輪上升嘅呢個勢能係好平緩嘅，同呢個70年代嗰一波同埋90年代嗰一波完全唔一樣嚇。咁所以咧，我哋同時咧，我哋亦都見到就係話呢個喺呢一輪嘅週期入邊咧，我哋見到佢個勢能不斷減弱啦。咁同埋去到24年下半年左右咧，咁其實呢一個美元嘅指數已經係逐漸見頂噶啦。咁同埋咧，如果你睇基本面，唔好淨係睇圖嚇，因為睇圖咧佢可能講俾你聽一啲技術嘅位置啊，佢嘅走勢等。咁但係如果你睇嘅基本面係好明顯嘅嚇。咁之前就係話美國嘅呢一個經常帳戶嘅赤字同埋財政赤字嘅雙赤字啊。咁一般嚟講咧，呢兩個赤字係領先美元嘅走勢，大概係3到5年嘅。咁亦都係即係如果你見到而家美國嘅經常帳戶嘅呢個deficit 啊，呢個赤字喺呢個底部嘅話咧，咁其實未來3到5年你都會見到美元係下降啊。呢個就好容易解釋嘅，因為就係話全個世界對於呢個美元嘅呢個需求係喺度減弱緊嘅。咁而家我哋亦都睇到啦，今年譬如話我哋見到1月份嘅黃金白銀嘅走勢啦，咁我哋見到呢一個新興市場嘅股票走勢，同埋我哋自己人民幣啦。今日我哋人民幣升破咗6.90啦，係啊，再創即係2年半。或者我哋而家見到就係話，我哋今年見到嘅可能係更加多係一個人民幣嘅故事，就唔係個美元嘅故事啊。咁因為畢竟你舊年變咗咁多咧，你好難話今年再咁樣變。咁如果今年再好似舊年咁變咧，咁可能美國會出好大嘅問題嚇。咁但係我哋而家經濟數據係睇唔到嘅。咁所以咧，我哋今年嘅故事應該更加多係 focus on 聚焦喺呢個人民幣嘅強勢上邊嘅。人民幣我哋轉頭又可以再講多啲啦。我想問翻少少，即係頭先講起個17年嘅
週期咧？7年升，10年就下降啦。咁我哋而家其實算係踏入咗下降嘅啱啱開始，即係頭一年啦，定係我哋而家去到邊個步驟嚟緊成個指數？其實譬如先睇今年會係點樣嘅狀況咧？我哋相信而家係雙方都喺度糾纏緊啦嚇。咁其實嗱，如果你從01年開始，你做一個美元嘅圖咧，咁其實你會見到佢呢個上升嘅趨勢好明顯。咁而家啱啱就喺一個上升趨勢嘅下沿啦，就喺上。咁所以咧有可能係有技術反彈嘅。咁同埋咧，我哋見到就係話琴日嘅美國嘅就業數據咧係大幅超預期啦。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對於美聯儲呢個降息嘅預期咧係減弱咗㗎嚇。咁所以如果係美聯儲 hold 住個息嘅話咧，咁其實對於美元咧都係有支持作用嘅。不過大方向你都係睇個美金，就算都係反彈啦，而係長遠嘅趨勢其實都係向下。而家開始個週期，你睇跌幾多咧？同埋會跌幾耐咧？係咪真係好似之前啲週期咁樣可能係一個10年嘅下跌咧？我哋因為佢已經開始下跌啦嚇。咁未來5年我哋預計去到8以下啦，即係7字頭啦，係。即係起碼仲有5年。而家96點幾喎嚇？唔係啊，但係5年之後你會唔記得咗我講乜？咁所以我哋 focus 上今年啦，我哋今年就係呢個人民幣升值嘅呢個大嘅故仔啦。尋日頭先講起話，尋日咧美國嗰個非農就業數據其實個增長預期比市場要多啦。咁啊，似乎即係見到短暫見到股市都有少少反彈啦。個美匯指數其實都向上翻上去，但係始終又係落翻去96嗰個水平。嗰個原因係啲乜嘢咧？係咪呢個數據嗰個影響力其實冇想像中咁大，還是我哋仲要睇多少少咧？因為見到原來舊年全年嗰個成個新增職位其實下調個幅度都好大，即係其實比市場預期80零萬都仲要多。係咪始終嗰個美國個經濟或者嗰個就業嗰個動力嗰個隱憂其實都仍然係強大？點解會見到個美匯都仲係弱嘅咧？呢一個首先因為呢個美國政府舊年停擺啦，係一個歷史上最長嘅停擺啦。咁所以咧，其實好多美國政府部門關咗嘅，尤其係呢啲收集數據嘅部門啦嚇。咁所以咧，好多而家嗰啲你睇到呢啲就業數據入邊有好多個assumption，即係好多假設嘅。大家幾多歲嘅人喺度？呢個 labour pool 有幾多嚇？大家呢個揾工作嘅熱情啊，換工作嘅呢個 urgency 啊，即係呢一個心情啊等等。咁其實有好多假設㗎嚇。咁所以你而家睇到呢一個數據，雖然係大幅超預期，咁因為佢咁大嘅幅度超預期，同埋我哋並不有見到美國嘅經濟。其他嘅方面就其實冇咁強㗎嚇，咁所以佢好難交叉驗證呢一個數據啦。咁同埋咧就係話由於呢一個今年呢個移民嘅減弱，即係呢個移民嘅 labour pool，即係呢個勞動力嘅減弱，供需嘅減弱啦。咁所以咧其實今年我哋見到就係話，其實大家係冇咁願意去辭職，或者係即係大家認為工作呢個民意調查顯示，即係認為工作難揾嘅程度喺度上升緊㗎。冇咁容易被辭職，但係會唔會被辭職啊？因為 AI 即係見到科技企業都做緊，咁佢哋會唔會被辭職？咁嗰個就業個市場會係點？我相信今年大家會見到呢一個 AI 對於就業市場衝擊㗎啦。就係話啦，譬如話你其實見到有好多呢一個自動駕駛啦嚇，咁其實有好多 Uber 嘅 driver 可能會失業㗎啦。咁就有呢個譬如話呢個 visual 嘅 production 啊，即係呢個視頻嘅製作。咁我哋呢2日見到我哋中國嘅 C-Dance 咧係席捲咗全球互聯網，真係好犀利嚇。咁所以你可以想象下就係即係以前有好多嘅呢啲類似呢啲咁嘅工作，尤其係呢啲 laborious 嘅呢啲需要呢個勞動時間好長，同埋重複呢啲工作咧，其實好可能好快就會消失㗎啦。咁今年咧，其實我哋見到就係話AI 係原生佢存在喺一個電腦入邊㗎，佢存在喺電腦入邊咧，咁我哋同呢個 AI 作嘅呢一個 interaction 呢個互動咧，就係其實係用文字嘅形式嚟表現嘅。咁其實我哋今年會見到 AI 係向前邁一大步啦，就去到 physical AI 嚇，呢個物理係喺物理世界去改變我哋嘅生活啦。譬如話有人幫你開車啊。有機械人幫你做家務等等。OK， 咁啊，無論美國債務高企定個貨幣政策呢啲因素似乎都指向可能嚟緊個美金要轉弱啊。喂，咁但係咁樣嘅大前提底下，無論係中國股啦定幣，會唔會都有個反彈嘅空間呢？翻嚟繼續傾啊！上一節講到個美金洪生睇轉弱啦嚇，咁其實其他嘅資產會唔會都可以借機反彈呢？例如我哋個人民幣啊，今朝早咧人民幣匯價升到去超過2年嘅高位，另外人民幣咧一度升穿過6.9呢啲水
水平啊嚇。咁啊，洪生你睇係咪都會繼續反彈啊？不過如果彈到咁上下，又會唔會惹嚟監管出手，未必想佢彈得太犀利啦？我哋而家睇住6.8樓下先啦嚇。咁我哋呢個亦都係喺我哋25年11月份，我哋展望今年嚇，我哋做一個比較大嘅判斷啦。咁呢個主要都係因為咧，喺過去幾年咧，我哋見到呢個人民幣嘅實際匯率啊，其實佢喺度不斷貶值。咁同埋咧，佢同呢個名義匯率嘅呢個脫離嘅呢個程度係越嚟越大嘅。咁造成咧，如果你而家睇翻人民幣個 fair value，即係人民幣呢個公允價值啦嚇，咁其實係實際匯率係平過公允價值大概35%甚至更加多嚇。咁所以你諗下呢一個咁大嘅呢個低估嘅呢一個程度嚇，你要扭轉翻嘅，咁其實亦都需要一啲時日啦。咁今年從舊年11月到而家咧，其實我哋見到人民幣從7.2左右咧，而家去到6.9樓下㗎嚇。咁其實我哋繼續會睇住呢個人民幣繼續升值嚇。呢個主要都係因為咧，就算係你去到6.8樓下，都係嚴重低估嘅。6.8即係可能個潛在升幅都仲有係咪大約3%度咧？但係頭先寶善都關注就係你係咁升嘅話，其實你可能都不利出口啊，或者係監管當局係咪而家你覺得其實係容許佢去升值咧？其實個背後而家升值個邏輯係睇緊啲乜嘢咧？係美元弱啊，所以我哋數面上要去升啊，定係還是係舊年好似都聽講話好多貿易嘅企業其實見到美元會弱嘅時候，就做好多結匯嘅動作啦，即係將佢哋手頭上揸住嘅一啲外匯唱翻做人民幣，呢個可能都帶動咗個人民幣個升值嘅。但係又望住個股市又好似同我哋關係唔係好大咁樣喎。咁究竟呢一排其實人民幣個升值背後推動嘅因素係啲咩咧？我覺得嗱，首先點解會升值啦嚇？咁其實我覺得除咗過去幾年嚴重低估之外咧，咁其實人民幣喺過去幾年咧，其實佢有一個重要任務就係幫助中國成為一個全球嘅出口同埋製造業大國啦。咁而家我哋係穩坐第100交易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嘅人民幣嘅低估其實係幫助咗我哋中國出口同埋咧搶佔呢個全球嘅呢個市場佔有率嘅嚇。咁所以而家中國嘅製造業生產嘅附加值咧，其實係佔全球製造業嘅附加值係超過15%。咁所以你諗下，如果我哋繼續用一個好弱嘅貨幣去支持我哋嘅出口咧，咁其實可能會導致到我哋嘅貿易伙伴咧，佢會有意見嘅嚇。咁所以去到今日咁樣嘅 level 咧，咁其實升值嘅呼聲就你就會見到越嚟越大㗎啦。我想問下你話有貿易伙伴有意見喎？你嘅意思係咩？即係咪美國啊？定係點樣咧？定係因為可能背後一啲中美之間嘅談判，所以其實大家 make 咗個 deal，所以有佢可以升值，係咪咁嘅理解咧？不僅僅係，我覺得不僅僅係美國啦。咁其實嗱，我哋其實而家最大嘅兩個貿易伙伴咧，係呢個歐盟同埋東盟啦。咁美國係排第3嘅，咁不僅僅係美國有意見，可能其他都會有意見啦。咁譬如話我哋中國嘅電動車出口、新能源出口同埋其他製造業出口咧，咁其實去到歐洲嗰邊啊，打到人哋即係冇辦法還手㗎啦。咁所以而家歐洲嗰啲車企同埋日本嘅車企咧，咁其實佢喺呢個中國巨大競爭嘅呢個壓力下咧，咁其實佢都係要揾合縫去生存㗎。咁所以咧。currency 即係呢一個貨幣係好重要嘅因素啦。譬如話對於呢個日本啦，咁點解我哋見到日元冚冚聲貶值嚇？咁就係因為呢個日元貶值可以幫助到日本嘅車企去出口。咁當然即係我哋升值咧，亦都係一個我哋需要一個有秩序嘅升值，而唔係話冚冚聲係一年去到升35%到位。咁其實如果咁樣升值嘅話咧，咁其實對於呢個市場嘅干擾會非常大嘅嚇。咁我相信嘅係一個 manage 嘅appreciation 嚇，即係呢個受控制嘅呢個人民幣嘅升值。我可唔可以理解為咧，即係透過嗰個匯率嘅升值，其實緩和一下同貿易伙伴之間嘅一啲緊張關係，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呢個係一個目的之一，即係我哋可以達到嘅目的之一啦。咁其實嗱，我再舉個例子啦。其實我哋大家都知道有一個 one price 一個一價定律嚇，即係如果同一樣嘢係不同嘅市場，佢係賣應該係賣到同一個價格。咁各位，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如果去大陸食麥當勞係有個嗌做 Big Mac Meal 呢個Economist 呢個雜誌有個指數嗌做 Big Mac Index 啊，呢個大巨無霸指數。咁巨無霸指數就係話你喺國內食一餐巨無霸可能20蚊、30蚊度嘅
一個套餐就得㗎啦嚇。咁但係去到美國就係要30蚊US 美金咧，都可能仲好問罪添啊。咁所以你從呢一個角度嚟睇咧，其實你係可以睇到呢個人民幣嚴重咁樣被低估，或者我哋而家見到就係國內嘅所有嘅呢啲進口嘅呢啲物品咧，甚至係我哋國內自己嘅物品咧，咁其實佢個定價都好低嘅嚇，即係遠遠平於你喺外邊買同樣嘅東西嚇。咁所以而家大家都去晒大陸買嘢㗎啦。咁所以呢啲都好説明就係話，即係人民幣係被嚴重低估㗎嚇。咁所以呢個人民幣不斷升值，日元不斷貶值咧，咁其實大家呢個感覺會越來越明顯嘅。OK，咁如果人民幣後市都係傾向升值底下咧，人民幣即係資產就上升啦。咁會唔會其實都利好中國股市，包括我哋港股咧？呢個係咪你睇升港股其中一個因素咧？我哋相信人民幣匯率嘅升值係今年推動中國資產價值重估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咁嗱，就算你乜嘢都唔做啦，咁你淨係人民幣升值，你都可以獲得起碼10% plus 嘅一個收益啦嚇。咁所以我覺得係對於我哋中國資產嘅重估係非常重要嘅一個因素嚟嘅。咁同埋咧，我哋見到啦，其實啦從舊年11月份到而家，咁其實大陸嘅 A 股係跑贏港股㗎嚇。咁當然我哋港股亦都不弱嚇，我哋而家去到27,000幾樓上啦。咁但係咧，我哋見到大陸嘅股票個走勢上證去到4,100啊，等等等等。咁其實呢啲都係強於我哋港股嘅。咁呢個主要係因為呢個 A 股佢受嘅人民幣驅動嘅因素更加大。咁同埋咧，人民幣升值咧，對於消費者嘅信心同埋佢嘅購買力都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嚟㗎嚇。咁所以人民幣嘅升值喺呢個階段仍然係被低估，同埋咧佢個趨勢係遠遠未結束嘅。如果透過人民幣嗰個匯價，即係你頭先話喂升10%都好好賺啦，呢個會唔會係我哋 focus 啲外資咧？因為嗱對我哋自己就冇乜太大影響啦，但係對外資嚟講，佢哋就賺埋個匯價咁啊。睇係咪今年嗰個外資流入嗰個速度會係再加快啲點？外資流入一個就係我哋個投資環境啦，的確係發生變化啦。咁其實過去幾年咧，對於中國嘅資產有好深嘅誤解，係覺得中國係 uninvestable 啦，即係嗌出嚟話中國唔可以投資啊等等。咁其實好明顯就唔係啦。嗱，譬如話我哋呢個製造業係而家出現，同埋我哋而家出現嘅好多啲新興嘅科技行業啦，譬如話我哋嘅機械人啊，我哋航空航天啊，我哋嘅 AI 嘅呢個生物化學啊，即係做啲新藥啊等等等等，其實呢啲中國都好佔優勢嘅嚇。中國譬如話一個汽車嘅一個雷射嘅一個LiDAR 啦嚇，一個激光雷達啦，咁其實以前要裝一套呢個激光雷達喺部車度成1500蚊 US 嘅嚇，咁但係而家去到呢一個中國製嘅，可能就係100蚊 US 都唔使嘅，就成部車裝晒。咁同埋呢個事故咧就係大幅下降。咁所以其實好多呢啲咁嘅舉不勝舉不勝枚數嘅一個例子啦嚇。咁所以呢一個我相信呢個誤解正係隨住人民幣匯率嘅升值嘅呢個趨勢越嚟越明顯，係被冰消溶解嘅嚇。咁呢個因為呢個人民幣升值對於外國投資者佢個受益係最明顯㗎。你乜都唔做就升值10%啦嚇。咁然後咧又嚟一睇，哇！呢啲嘢又咁平，跟住咧啲科技啊呢啲啊，譬如話你去買 OpenAI 嚇成萬億嘅8000億1萬億嘅市值啦。咁其實你嚟中國買下我哋阿里巴巴啊，我哋呢啲騰訊啊呢啲，咁其實呢啲 AI 嘅巨頭，我哋做出嚟嘅大語言模型，譬如我哋啱講嘅 CDance 勁過啲外國嗰啲大語言模型好多嚇。咁所以我覺得舉不勝窮舉啦。咁所以外資對於中國嘅誤解呢個係會慢慢咁樣冰消去溶解㗎啦。不過我哋港股咧，周不時都認為俾人個感覺就係政策市啊嘛，即係你見到之前內地有傳話喺金融服務同埋一啲遊戲行業可能加稅咧，又令到近期科技股好似枕住有個陰霾喺度咁樣啦。同埋大家又諗緊兩會會唔會有政策出現呢？如果真係冇一啲刺激政策，會唔會又令到市場失望？其實呢啲會唔會都要稱落個市度，要計翻喺個即係股市嗰度咧？嗱，首先呢個稅收亦都係一個誤解啦嚇。咁我見到有傳言就話咩遊戲稅要去到30幾個%啦。咁其實從6%去30幾%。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嚴重誤解，因為6%講緊係增值稅，30幾個%講緊係消費稅，兩個完全唔同嘅稅種嚇。咁係混為一談啦。咁所以我覺得
呢啲市場嘅小作文佢寫作嘅水平啊有待提高啦嚇咁同埋咧，我覺得至於政策咧，我哋港股係所謂政策市啦，咁其實亦都我覺得亦都不難理解。我覺得所有嘅市場都係政策市，包括美股嚇。咁特朗普講兩句咁啊，跟住咁美國喺度升啦嚇。咁其實真正市場而家嘅笑話就係真正嘅高手唔係睇呢個技術圖形，係自己畫技術圖形畫出嚟啊！畫陰陽燭啊，佢係啦，冇錯，冇錯，係啊。咁所以咧，我覺得政策肯定會有嚇，大家一定要有耐心嚇，稍安勿躁。咁我哋而家5年計劃嘅第一年咧，咁其實你應該會見到咧，我哋嘅第一年嘅呢個政策嘅出台嘅力度會非常大嚇，因為你有5年去完成呢個計劃嘅話，咁你第一年出台政策，咁後邊有4年去完成，咁我相信呢一個節奏係我哋應該把握嘅。哦，即係15規劃嘅第一年不宜睇得太淡喎。咁你睇今年你睇幾多啊？恒指？恒指我哋睇住3萬線啦，係啊，咁齊頭好易投，好易投。27000係咪個低位啦？我哋有支持啦。27000唔係低位啊，咁但係亦都唔算貴，係。OK， 咁聽落去有啲配置嘅價值啊嚇。喂，除咗港股之外咧，我哋其他亞洲市場都要關注喎。係啊，我哋轉頭咧同阿洪浩咧，我哋講下個日 yen 啦。日 yen 其實都連升咗4日嘅啦。轉頭見翻嚟同洪浩，我哋繼續講。不如我哋講下個 yen 啦。頭先我哋話美匯其實繼續都係一個下跌嘅週期啦。咁啊，理論上非美貨幣就一定做好啦。頭先我哋提到人民幣今年係應該係一個即係非美貨幣當中可能會比較亮眼嘅。日 yen 又會唔會咧？因為見頭2個月咧 yen 咧曾經就即係見過啲低位之後，亦都有反彈過啦。咁啊1月份又好，2月份又好，都落過去咧。而家見到152呢啲水平啊，對每美元。如果你話今年年內咧就升值咧2%啦。不如先講下短期嘅原因啦。何解會短期有咁強咧？因為1月份大家就市場就睇係咪美國政府、日本政府要聯手要去托個 yen。咁呢個應該可能係傳言啦。不過都托咗個 yen 落過去上過去152。呢幾日咧，即係自從高市早苗即係自民黨嗰個國會大勝之後咧，又上翻咯喎。個原因點解會係不跌反升咧？呢個都係因為對於呢個早苗嘅政策非常期待非常高啦。咁早苗政策好明顯就係有利於呢個日本經濟嘅。咁所以咧用呢個赤字財政同埋呢個減呢個稅收咧去谷呢個日本嘅經濟啦。咁同埋全面咁樣去推動呢個經濟發展啦，咁同埋由於呢個早苗嘅勝出咧，係一個歷史性嘅勝出，喺絕大多數壓倒性嘅勝出，喺呢個日本競選歷史上，從來都未有遇到過㗎。咁所以咧，市場對佢期望好高，咁同埋對佢嘅政策能夠實際執行嘅呢一個亦都非常高。咁其實咧，你如果用政策去谷呢個經濟咧，咁其實最好嘅例子就係呢個美國。我哋見到美國咧，用呢個無限寬鬆嘅呢個貨幣政策，同埋極度擴張嘅呢個財政政策咧，去維持個美國經濟高速增長嚇。咁我相信日本可能亦都會走呢條路。咁嗱所以咧一般嚟講咧，即係如果對於經濟嘅預期高嘅話咧，咁對於一個國家嘅呢個貨幣啊，咁佢嘅信心就會更加足嚇。所以短暫嚟講，佢都應該會造成我哋而家見到嘅所謂技術反彈啦。咁同埋我哋見到咧喺特朗普上台嘅時候咧，咁其實大家都喺度嗌強美元嘅。咁但係咧特朗普上台到而家，其實美元係走弱冇走強嘅。雖然佢嘅政策非常強勁啦嚇，呢個無論係貨幣或者係呢個財政咧，都係喺度谷呢個經濟發展啦。咁但係美元都係走弱，咁所以我哋用呢個美國例子套用呢個日本嘅呢個早苗嚇，咁大家都話呢個早苗係呢個特朗普嘅茄喱啡啊，所以咧我哋如果係早苗用呢一個政策去谷日本經濟嘅話咧，咁其實大概率佢嘅日元嘅走勢咧，佢都會好似呢個特朗普嘅政策對於美元嘅走勢咁樣嘅影響啦，咁所以大概率咧呢個日元嘅弱勢未有走完嘅。OK， 即係大勝，咁大家就覺得佢個政權就好穩定啦，即係變相佢推啲咩政策都好咧，都應該嗰個阻力係極微，甚至係冇阻力添啊！咁啊呢個可能就推動大家對個後市成個前景啊經濟好好啦。咁啊話翻轉頭啦，你始終都學你話齋，你其實都係要繼續印錢嘅，做 QE 嘅時候，呢一波嘅反彈去到邊啲位，可能應該都停一停，有機會有淡
翻上。即係你話日元日 yen 嘅呢個反彈，可能去到邊個位停？睇住150樓下先啦嚇。咁其實呢個完全有可能嘅嚇。咁但係呢個短期嘅呢個技術因素咧，同埋呢長期咧，咁其實佢亦都唔矛盾嘅嚇。咁所以大家亦都睇到呢個最確定嘅趨勢就係嗱，首先就係呢一個大幅嘅財政嘅刺激啦、減稅啦，同埋一個不斷寬鬆嘅呢個日本央行政策啦。嗱，咁我哋啱啱上一節喺度講，我哋就話呢個人民幣嘅升值嘅趨勢好明顯啦。咁其實如果你睇下今日嘅日本嘅長端嘅利率嚇，譬如話10年到30年啦，咁其實佢係由於個貨幣政策嚇咁嘅影響咧，所以佢遠遠俾壓抑㗎嚇。咁其實佢可能呢個收益率會大幅走強，亦都話即係日本政府付呢個利息嘅負擔會越嚟越增加，會越嚟越多嘅。咁所以咧，佢嘅財政赤字你可想而知啊。咁同埋呢個日債，大家對於日債嘅呢個擔憂亦都會越嚟越嚴重。咁所以呢個匯率嘅貶值反映嘅就係呢個貨幣嘅購買力喺度減弱嚇。尤其係佢嘅貨幣嘅國際購買力喺度減弱嘅。OK， 即係先望住財政政策先啦。即係呢個始終你都繼續係要買，即係可能推好多債務啊，咁啊嚟高個經濟嘅時候，始終個債息向上，呢個都大家會再次擔憂翻嗰個財政嘅問題，可能有機會令到個日元又再次弱翻啦。頭先提到咧，中國咧，即係中國可能今年其實走一個上升嘅格局啦，人民幣咁啊，日 yen 你睇係咪今年可能係先升後跌咧？可唔可以咁去睇咧？咁但係喺貿易上會唔會大家佢個競爭力又提翻啲，我哋反而削弱咗啊？我覺得匯率係一個因素啦，即係你喺出口嘅時候嚇，咁你整個國家製造業嘅成本同埋優勢，佢呢個係更加重要嘅因素。咁由於我哋中國製造業要升級咧，其實好多我哋見到而家中國嘅呢個製造業嘅出口嘅產品係好高附加值嘅產品嚟嘅，即係好 sophisticated，即係好高端嘅製造業產品嚟㗎啦。咁所以咧，佢同埋日本嘅出口其實佢係直接競爭嘅關係。咁喺呢個時候，你就會見到呢個匯率作為一個因子，佢就會影響啦。咁但係問題就係你日元要貶幾多，你先可以彌補到呢個中國嘅呢個成本嘅優勢咧？我相信啦，你要貶好多先得嚇。咁所以對於日本嚟講嚇，如果你希望經濟好啦，咁除咗呢個減息呢個減稅等等咧，咁其實更加重要就係你個出口業一定要強嚇，因為畢竟日本係仍然係一個出口嘅大國啦。咁但係日元而家咁樣嘅水平，佢係對於日本嘅出口同中國競爭係冇幫助。咁啊，你覺得佢會容許佢翻返去邊啲位置咧？係咪首先即係先升啦，即係短暫之後後跌咧，又要上翻160係咪你覺得佢哋會滿意啊？即係咁樣先可以令到同中國嘅產品嗰個競爭力可以拉翻近啲？冇可能拉翻近，160都180都拉唔近嘅。180添啊！我覺得大家應該放開想像力去想像呢個日元嘅貶值嘅趨勢。我哋今年喺1月份，我哋見到就係話，大家對於紙幣貶值嘅呢個信用嘅危機啊，譬如話呢個美元信用危機、日元信用危機。咁當然因為美元嘅國際地位，所以好少人講就係日元信用危機。咁但係我哋啱講就係呢個日債嘅收益率比嚴重咁樣壓抑。雖然佢嘅通脹非常非常高嚇，咁但係日債收益率係比嚴重壓抑嘅。日本嘅呢個基準利率係比嚴重壓抑嘅，遠遠低於呢個實際嘅呢一個通脹率。咁其實呢個就係所謂嘅呢個好冇底線嘅量化寬鬆嚇，即係呢個貨幣政策冇管住通脹嘅預期，任由通脹去飛奔。通脹飛奔嘅時候，一定會導致貨幣購買力嘅減弱，因此導致呢個匯率嘅貶值嚇。呢個係一個好明顯嘅、好淺顯嘅道理，應該大家應該 get 到嘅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就算你係科技就反彈好咩都好啦，咁其實就算你去到日元去到180，你都我覺得亦仍然未有反映呢個日元信用貶值嘅呢一個基本面嘅。喂，去到180好嚴重喎！你可能係全行即係睇得最淡嗰個喎。但係180，你覺得會係幾時發生嘅事啊？會今年唔會啩？但係你咁樣嘅話，可能個貶值幅度都有1成幾，挨個2成。係啊，今年肯定好比較難啦。雖然如果係佢希望去增強呢個競爭力嘅話，佢應該一步貶去180嚇。咁但係大家即係我覺得大家睇近代史睇多咗嚇，咁其實去到呢個
日元升值呢個 Plaza Accord 之前日元對美元係300幾、350㗎。咁短線呢？短線我哋如果今年 yen 你覺得會後尾都係會走翻弱嘅話，我哋先又望住邊啲位置咧？今年160幾我哋睇住160樓上先。OK， 睇住160樓上先嘅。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啊，暫時見到美元對日元咧仍然係偏弱少少啊嚇，即係換言之就係日元係強勢啲嘅，報152.66呢啲水平啦。咁啊，去翻近排咧，即係1月份咧相對強少少嘅位置啊。咁啊，傾咗咁多先啦，唔該晒洪灝詳細嘅分析啊。